唔係所有嘅別墅都有咁大嘅南向花園，而呢一度可以成為你私人嘅專屬空間。哇！你睇下條魚好大條啊！咁大嘅花園點可以冇魚池呢？業主已經幫你整好晒，睇下過濾系統一直都係使用緊㗎。咁大嘅花園空間，平時可以用嚟賞花賞魚，咁節假嘅話同小朋友喺呢度燒烤就夠晒空間啦。而呢一個位置嘅話呢，你可以用嚟停車，停車呢都可以停到4台車，係完全冇問題嘅。仲有嘅就係呢一個未被開發嘅位置，如果中意種花種菜嘅話，呢一度就啱啱好啦。除咗花園大之外，呢個中式嘅裝修保養亦都十分之新，要求唔係好高嘅話，搞個衛生就可以入住啦。雖然只有241方，但係呢個客廳空間亦都夠晒氣派。再睇下我哋嘅飯廳，做咗個圓形嘅鏤空天花，連空調都裝好晒啦。坐喺呢度食飯嘅話，既舒服又典雅。廚房部分咧，業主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分段處理，呢一度可以理解為當係西廚啦。咁出邊嘅話咧就係中廚啦，再大嘅油煙都唔緊要，呢度可以洗，呢度可以煮。咁出邊咧就係你嘅花園嘅一角啦。如果你中意種花種菜嘅話，喺呢度種完拎入去就可以食啦。一層有公衛，亦都有一個雜物房，呢一邊仲有一個大套間嘅長輩房，呢一個空間係夠晒大嘅。如果你嫌裝修唔中意嘅話，執佢就得啦。你睇下2層嘅主人房空間。空間夠晒大，業主亦都做埋晒天花噶啦，睇嚟咧係保養都好新嘅。而呢一邊咧，亦都係做咗呢一個牆布。呢一邊嘅話，仲有埋一個陽台個空間，夠晒通風。而且呢一度仲有一個非常之大嘅衣帽間空間，亦都可以用嚟做書房。因為業主已經做咗一個衣櫃喺呢一度噶啦，唔夠嘅話再加多2排，再做埋書房都係冇問題嘅。仲有一樣嘢，你睇下呢一個套間嘅衛生間。業主已經做咗呢一個浴缸嘅上下水位㗎啦，只不過未有浴缸啫。2層除咗主人房之外咧，出邊仲有一個大套間嘅兒童房嘅。空間咧係夠晒大嘅，雖然雜物係亂咗少少，但係你睇地板就知道保養咧還係好靚嘅。咁2樓嘅話咧都仲有一個公衛嘅空間。咁一家人嘅話，如果你覺得你嘅被鋪或者衫係特別多嘅話咧，業主都幫你諗埋啦。你睇下呢度仲有一個咁大嘅衣帽間空間，你一家人嘅衫褲床鋪咧呢一度都可以放晒嘅。仲有2層嘅話咧，還有一個小小嘅空間，呢一度咧亦都係可以用嚟放呢一個洗衣機啊，喺呢一度晾晒都係冇問題。利用好嘅話，呢個空間都係好好用嘅。3層仲有2個大套間嘅房間嚟，先睇呢個大啲嘅房間，空間咧係夠晒嘅，一個可以放住米八床啦。呢一度出去嘅話咧，仲有一個細細啲嘅陽台仔去晾晒。而呢一邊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做到一個大嘅衣帽間空間。衛生間咧，亦都係喺埋呢度。雖然咧係241方，但係我覺得佢個空間佈局咧，其實係好舒服嘅，因為房間又夠，每個房間都係有套間。你再睇下呢一間房間，算係成間屋最細嘅啦，都可以放到米八床。你先撇除嗰啲雜物先啦。並且咧後邊嘅衛生間亦都係唔細嘅。花園大，佈局靚，房間多，裝修新。如果你中意別墅花園，又唔想花太多時間去執嘅話，呢一間屋真係啱晒你哋。可以喺評論區打248或者點擊我下邊嘅小風車，我將所有資料發晒俾你哋。關師帶了解更多房產思維。